他穿過的仍有溫度。丈夫走咗一段日子，但係我仍然唔捨得掉佢嘅遺物，就好似每件都有佢嘅氣味同溫度。最重要係有佢同我一齊嘅回憶。佢嘅遺物就好似佢另一種嘅存在陪住我。點解身邊人成日急住要我掉晒佢哋？覺得我有問題？我咁樣係咪真係有問題啊？每個人咧，佢個哀傷時間表咧都唔一樣嘅，每個人都有佢嘅步伐嘅。咁我就覺得你又唔使跟住其他人嘅步伐啦，即係佢哋咁樣講。畢竟老公嘛，係嘛？咁佢係一個同你好親近嘅人。你想 keep 住佢嘅嘢，你想不時感受到佢嘅存在，係好合理嘅，亦都係好正常嘅事。咁即係我諗有時係身邊嘅人明白啦。咁不過又要睇喎，如果你 keep 得太多嚇，即係究竟身邊嘅人講，究竟係因為你 keep 得太多啦，或者係有啲嘢阻住咗你嘅日常生活，或者阻住咗身邊嘅人嘅日常生活啦。譬如即係你係咪將啲嘢拎晒出嚟啊？擺晒個廳度啊？食飯又冇位食啊？嚇，做嘢又冇位做啊？或者小朋友做功課又冇位做啊？咁當然，如果係去到呢個地步嚇，即係嗰個位係影響埋你或者其他人嘅日常生活咧，咁咧的確咁就叫做有問題啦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嘅，只不過咧你係保存住老公嘅遺物，你未捨得去抌住，你仲想每一件去回顧翻同佢嘅回憶，係完全冇問題。通常喺個哀傷嘅過程裡面咧，慢慢咧，你會 keep 嘅嘢會越嚟越少嘅。嗱，唔係代表你要抌晒所有嘢，咁樣叫忘記，唔使嘅。只不過咧喺個過程裡面咧，慢慢咧。可能可以將嗰份感情從好多嘢嗰度慢慢集中，變成可能某幾件你覺得最重要、最有意義嘅嘢咧，你先 keep。不過咧，呢一個係一個過程嚟嘅，唔使為咗要達到呢個目標，跟住就中間就好似明明好唔願意都要抌晒啲嘢，唔使嘅，唔使。咁咧最緊要係尊重翻嗰個內心嗰個感覺嗰個過程。咁頭先我講啦，慢慢咧啲嘢就會越 keep 越少。咁最後可能係剩翻幾件或者可能10零件係你覺得重要嘅一啲嘅物件，咁留喺身邊就好似係一種同老公嘅或者同先生嘅一個嘅連結，一個嘅 connection， 咁樣係完全冇問題。不過呢個過程咧，即係我講慢慢越嚟越少咧，係斷年計嘅。通常1年、2年、3年，每一年咧就可能會有少少即係又會少一啲，每一年又少一啲，咁有一個咁嘅過程啦。